我啱啱收到個消息，好興奮。呢個2個禮拜我好忙，我都冇得閒開會。就有個區議員打俾我，係牧師，你10月26號有聚會喎。咁我嚇係咩？我係係咩？係啊，你教會申請咗嗰個地方。我嚇係喎，我都未知，翻嚟先知。我哋有嗱，弟兄姊妹唔好忘記啊！阿余姑娘話我哋即係野史嘅講法係千物精神做到你暈咧。其實呢2年我哋冇做過嘢㗎，好震驚啊！你話冇做過嘢呢2年，我休息咗好耐，你知唔知啊？我冇做過嘢呢2年。你問下我喺度已經超過10年嗰啲弟兄姊妹啊！呢2年真係好嘆㗎啦，已經哇放假可以去旅行都離譜啊嚇！11竟然冇節目喎，教會嚇，即係尋日啦，教會冇嘢喎嚇，真係咁奇怪啊！仲以前要打電話翻嚟問係咪真係冇嘢㗎嚇，即係咁樣㗎。休息完啦！10月26號，我哋會喺青衣海旁，喺青衣城嘅海旁，我哋會有聖誕節嘅特別嘅活動。我哋會喺嗰度舉辦攤位遊戲，同你嘅弟兄姊妹講，我唔理你咩年齡，你都要嚟。呢間教會係唔容許人坐得安樂，係唔容許人坐喺度安樂死嘅。聽得清楚。如果你要揾一間教會想安樂死嘅，你唔好坐呢度。我哋明年會做咩咧？好興奮！我哋明年會做嘅，除咗海外短宣，我哋會有本地短宣，我哋會有派月餅，我會探老人中心。我哋要將極力嘅將我哋各種嘅方法喺整個社區裏邊帶有影響力同震撼力。弟兄姊妹，你要起嚟，每一個人都起嚟。你知人得閒冇嘢就會做咩㗎？講是非，係咪？得閒冇嘢做講是非啊！冇嘢講，冇嘢講最近好似冇乜嘢喎，張敬軒同邊個咩喎？得閒就講埋啲乜嘢？我哋邊度得閒講是非嘅？我哋都忙到抽筋嘅啫，唯有忙嘅人先唔得閒講是非嘅。所以你一聽到弟兄姊妹講是非，你同佢講：你好得閒啊！嚟！我睇你得閒得頭啊！嚟嚇！即係我哋真係好唔得閒講咩事啊！你太得閒嚟！你唯有阻止、停止講是非嘅方法就係你。我要祝福呢個社區，祝福香港，我要祝福中國。弟兄姊妹，你明年要比今年更忙，會唔會咧？唔會嘅，係你忙嘅內容唔同咗啫。你今年忙旅行，明年冇乜機會啦。OK， 係好啊，今年好去晒啦。喺10月26號之前，我再一次宣告俾你聽。我嘅 year plan 會有好大嘅更動都唔定，我唔知啊，即係。但係弟兄姊妹，我話今日每一個人都係君尊嘅祭司，上帝要使用我哋每一個，唔係使用一個，係使用我哋每一個。請一同起立。